大家好，繼之前上一集提及過嘅彩蘭閣一個住宅單位，今次個單位已經完成咗全屋嘅裝修。回想起單位喺接手嘅時候係屬於半完成嘅單位，現場家私亦都係只做咗一半，所以二次設計嘅時候需要考慮到櫃內原木嘅顏色同埋飾面嘅對比，盡量平衡美觀同埋實用性。另外，我哋亦都參考咗上手設計圖，設計師將原本凌亂不一嘅配飾重新設計，而且加入咗新嘅直紋同埋橫紋元素，區分屋裏邊唔同嘅位置同埋用途，亦都令整體觀感更富線條美。之後落嚟，我哋聽下單位負責人 Alice、工程總監曾師傅同埋設計師 Stephen 嘅介紹。2個半月之前啦，我哋就接手咗呢個爛尾個案。咁而家2個半月之後，究竟個單位會係點樣樣嘅呢？鐵閘換個新嘅，大門亦都係新嘅。我帶大家入去參觀一下。好，嚟到家私同埋設計嘅部分啦。咁其實今次呢個單位難度最高嘅呢，係因為現場呢係有少部分現成嘅家私，我哋亦都唔想浪費業主嘅預算啦。咁所以就除咗保留現場嘅少部分嘅家私之外呢，就其他就會同家私廠去訂做啦。要兩者配合呢，咁其實嗰個度尺嘅準確性呢，個難度係非常之高㗎。依間屋咧，依個單位咧，其實當其時咧係木工全部都未基本上係一半都未完成好嘅。咁我哋師傅接手咗咧，就嚟幫佢整翻啲底板啊，同埋襯落翻啲飾面啊，咁樣嚟黐翻晒佢咯。係啦，嚟到我哋右手邊廁所嘅位置，咁咧我哋咧就幫佢做咗一隻有拍葉嘅 PD 門，新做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入去參觀下。好。咁呢個櫃咧，當其時咧係未有石、未有洗手盆，乜嘢都冇嘅。啲瓷磚咧都係未完成好嘅。咁我哋去接手之後咧，就幫佢配翻嗰啲木板啊，又係嗰啲飾面啊，咁樣裝翻啲鏡櫃啊、洗手盆啊，嚇，跟住就依度做翻個企缸啦，係啦，跟住我嘅後邊咧就依個做個坐廁啦，個位置就係咁樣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望翻上邊咧，就我哋因為咧依個廁所咧就同個廚房係有一個間隔住咗，先至到窗口嘅，所以咧我哋就要做一個天花式嘅抽氣扇，係啦，裝咗個天花式抽氣扇。咁咧，再行入少呢度咧，我就裝咗一個浴室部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廚房位置呢度啦。咁咧，我哋就幫佢用咗長玻璃做咗一棟 PD 門，咁個透光度會好啲啦，會光猛啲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入去睇睇。咁咧，當其時咧，依個櫃咧就係啲門板係未完成嘅。咁我哋咧就幫佢度翻尺寸咧嚟配搭翻嗰啲門板啊，安裝翻晒上去啦。咁樣咯，嚇！咁當其時啲鋁窗都未搞嘅，而家都搞好晒啦。啲瓷磚啊，嗰啲都修飾翻好啦，黐翻好晒啦。好啦，行入啲睇咧，個 PD 門嘅後邊咧就有一個鋁門嘅。呢個鋁門就係愛嚟用途就係愛嚟維修水喉嘅。咁今次咧個單位其實我哋最主要係用咗一個唔同色溫嘅木紋啦，去做一個配搭嘅。我身後邊就係一個 TV 櫃，咁而後邊咧就係一個特色牆，同埋呢個叫做震位啦。其實我哋都用緊一個唔同色溫嘅木紋去做一個配搭嘅。而呢度咧就係一個神塊木板，其實都係由家私廠去訂製嘅。呢度兩邊其實係2個眼門嚟嘅。咁嚟到客廳嘅另一個位置咧，咁呢度係做咗個神台櫃嘅，係因應嘅業主要求咧，係面向大門嘅。咁然之後啦，呢度就係一個獅子櫃啦，用咗黑色玻璃做一個櫃門啦，同埋下底係留過一個位置俾業主買一個新式餐台嘅。咁嚟到呢個位置啦，咁其實係一個高身嘅儲物櫃嚟嘅。咁呢度咧就係貨擺雪櫃啦，同埋呢個洗衣機嘅。呢度咧同一時間都係做咗一個爐嘅收納空間咯，將佢遮掩嘅。
咁呢度就係主人房啦。咁大家會見到呢度呢，其實係一個整體嘅空間嚟嘅，但事實上呢，佢本身其實呢度係淨係一個木殼，同埋其實呢度都係嘅。咁我哋將佢我哋同家私廠訂做咗呢一個櫃啦，咁同埋呢全部都同佢鋪埋一個防火膠板，令到佢成個空間係一體嘅。想知道更多關於裝修工程嘅資訊，咁就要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